我先唔去玩啲乜鬼嘢學生活動啊！咪係咯，返屋企砌模型好過啦。咦，佢哋講緊咩啊？成班宅男圍埋一齊，唔係講砌模型就砌模型噶啦，你方佢哋會傾扮兩心得咩？咁我哋出動啦。哎呀，阿爺爸爸，咦，係你哋啊？我哋想幫班宅男呢搞個 Lemo Party 啊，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哋啫？係啊，我仲諗到一連串嘅玩意歡迎佢哋啊，真係諗起都興奮啊！好啦，是但你哋啦，好，下個禮拜見啦，拜拜。老師再見。今日教大家砌前期高達系列嘅模型。好啦，而家揭去第35頁先。首先介紹下下邊有幾個角色先啦。話新丁係咪夢境 F 級瑤瑤啊？前期高達同新出嘅有咩唔同呢？大家可以睇下下邊嘅圖表嘅。咦？哇，阿 Sir！哎呀，你冇事啊嘛？親愛嘅御宅老師，我哋想約貴新生喺下星期一開一個歡迎派對。3年級呢無上。喂，想去嘅同學仔喺度寫名同埋電話啦。要去啊！呢無真係咁吸引咩？未見我哋班同學咁踴躍嘅。哇，好嘢！我要見到 Angelababy 啊！仲有 Janice Man 啊！嗱，陣間去到唔好咁猴擒啊，要保持紳士風度啊，唔好影響御宅族嘅形象喎。係知道。嘿，你估下 Angelababy 溝啲啊，定係 Janice Man 定係周秀娜？係啊。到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好嘢！嘿，啲 Lemo 咧好緊張啊！班宅男到咗啦，係啊，我哋揀好對象先啦。我要眼鏡紅。咁我要返工啊！我要個。小豬你瞓醒啦？你哋班啲婆婆做乜嘢？肯定有夾仔啦，走去，我要夾，拉！唔好睇。哎呀，佢啱我心水噶。睇過？咦，係喎係喎，頂帽仲大過你對波啊！越睇越大啊！真係越睇越大喎。係咧。老師，你梗係約咗啲 Lemo 幾點㗎？我哋等咗好耐啦，定係佢哋太港女啦？歡迎嚟到 Lemo 狂啊！歡啊！係。你好，我見咗啦媽咪啊！我叫亂高登啊！哎呀，你真係靚過相機啊！係咩？我都係差唔多㗎咋。你好靚，你好靚，嚟啊！我帶你個地方啊！你班契弟真係冇人性啊！你又得返我一個人啊！ Last night，哇！哎呀，你唱歌好好聽啊，好中意啊！哎呀，F 級瑤瑤啊！你做乜路啦？推我落水哈！啊！鬼叫你咁白痴嘅啫！哈哈哈哈！嚟啊！我請你食啊！我親手整嘅，食完我請你去營養啊！正啊！哇！好味哇！做咩咁難食㗎？你想知啊？其實我咪係瑤瑤咯。不過你唔使驚，我做王子變青蛙餅乾做啲咩？哎呀，你真係好可愛啊！我瑤瑤好中意你啊！你咁慢㗎，係咪攰㗎？唔係，我驚你暈船浪啫。好爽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點解咁唔夠快啊？啊！阿 Sir，我哋好慘啊！哇！今次就俾我教訓你班契弟先啦。你個爆晒頭屋企襯你啊！咁以後咪可以擺脱宅男形象咯，係咪先？但係我覺得好核突喎，成個 M 記叔叔咁。M 記唔好咩？御宅老師，我買咗今期新出嘅黑椒漢堡啊，入嚟試下啦。好啊！
咦，點解個漢堡包要用茶杯裝住嘅？咦，哇！哇！我在啦，在邊啊？我喺度。 Are you okay？ I'm fine, thank you。你哋而家知道 Nemo 嘅殺傷力啦。抵死。